九月意外發生咗之後，特首喺海外呼籲，叫啲國際救援隊全力揾失蹤者。成條街都冇人，真係剩翻我哋架 van 仔，唔知有啲咩事發生。報警啊！冇用㗎，我頭先試過。你意思係？我意思係大家冇謂再呃自己話出邊一切係正常。你們幾條粉腸喺度妖言醒覺啦，愚昧嘅地球人！我唔係大埔人，我走先。而家唔係大唔大埔人嘅問題，係唔走得。出事嘅唔止係大埔，可能係成個香港。I am trapped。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我哋。佢話我失蹤咗6年啦。唔得，我要走。咁我老公點啊？我贊成。唔走得。你違反我，即係違反命運。你邊個？當我哋紅 van 穿過獅子山隧道嗰一刻開始，我哋嘅城市已經唔存在㗎啦。社會法律、仁義道德喺呢度唔重要㗎啦。我哋啱。如果你世界剩翻我哋嘅話，呢個社會就係我哋嘅。00152